早晨啊，劉文社工。今朝做咗個皇崗客，哇6:30就的士就唔准入噶啦，得返20分鐘。咁我同佢趕到去啦。咁我差唔多到訂，咁佢話：喂，有冇轉數快啊？有啊，咁我噏咗個電話 number 俾佢啦，教啦。我話：咦，我都有微信喎，你有冇微信？微信都得嘅。咁啊，差唔多到啦嘛。咁點知咧，佢啊真係即刻都來，我都未到步啊。咁啊107個幾嘛，咁104嘅時候都在。跟住冚聲咁啊落車走人。算啦，咁啊冇所謂啦，已經係。咁啊佢歸心似箭啊嘛。咁啊跟住又喺皇崗，跟住落馬洲啦，做咗一單，跟住就來回做一單去啲深圳過嚟老人院翻工嘅人。咁啊再排一次啦。咁樣咧等咗陣咧，就有靚女上車喎。咁啊上車，朗屏東莞小學，正啊，啱晒啊，可以翻家鄉啦一次。因為我9:9有個客噶嘛，咁啊梗係盡早翻嚟啦。咁啊攞佢喎，咁跟住落咗個，跟住上咗個朗屏，跟住諗住廁所啦，咁跟住又俾人扯上車喎。咁又朗屏翻去金蘭冠。咁啊金蘭冠條友咧，咦？佢話：喂，你有嘢做咩做？我咧嗱，就係留低咗個片頭嗰個 YSL 嗰度，唔重要。嗰個卡片裏邊話死啦，有身份證啦、回鄉證啦、銀行卡啦、觀音符啦、觀音什麼嗰啲卡啦，咁同埋有張房卡。好咗佢有張房卡，佢張房卡就係喺尖沙咀以呢個住宅式酒店嗰啲咁啊有管理處。咁啊管理處打電話去打唔通，打唔通，或者係都冇人聽。唔緊要啦，再重新打過一次。之後聽到阿小 Q 話：咩事？咁啊講俾佢聽啦。咁佢話：我而家冇紙筆，我巡緊樓，我翻嗱我就覆電話俾你。咁我都醒啦，今次帶埋個電話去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咧就覆我啦。有咁嘅事，咁啊麻煩你通知翻你個客啊，再揾我，再攞翻啲證啦。因為冇晒證件真係好鬼麻煩㗎。咁佢話：我哋要9點鐘先開，搞我話唔緊要啊，你盡快咯，你佢跟住我啦。咁睇下9點鐘揾唔揾到佢啦。因為冇證件係相當之麻煩，唔見錢好過唔見證件啊，大佬真係。